大家好，我係貓哥啦。今集呢就係育成計劃嘅最後，我諗應該1至2集到啦，係啦。咁啊，好快大家會收車啦，咁啊要大家久等啦。咁啊，今集呢就會同大家去分享下我當中嘅噴油過程啦。咁組裝嗰度未有嘅，咁啊好快咁 update 俾大家睇啦。咁其實大家會問我點解你架車整咗咁耐？咁上一集都講過啦，我未噴色之前已經做咗咁多個工序啦。咁噴完色之後又做啲咩工序呢？咁啊，同埋要上我哋成日都講話 2K 油，2K 油即係話較為大家見到可能出邊嘅商品級嘅一啲我哋叫光油啦，較為靚身硬身，有啲似真車嘅感覺啦。咁啊，呢一啲油咧係點樣去用呢？咁我哋今集咧就會一齊同大家做分享啦。咁啊，簡單分享嘅啫。咁但係你話好細節真係好難，因為始終我一個人拍。好難去同大家去講嘅。咁另外呢，睇下有冇機會啦，拍一次 overall 嘅內容俾大家睇啦。因為內容雖然大家已經收咗相，咁但係我都想拍俾大家睇嘅。咁啊，大致係咁啦。咁啊，事不宜遲，開始今集啦。咁今次咧喺底色方面咧，我哋就選擇咗御電管嘅極致亮黑啦。因為其實呢一隻顏色咧，我過往用過咧，暫時喺市面上嘅模型油嘅亮黑色效果嚟講咧，較為穩定同埋比較光澤度對金屬車都比較友好嘅。咁進一步咧噴咗之後咧，就可以進一步令到變色龍嘅顏色咧再提升一個層次啦，令到佢發色以及喺噴塗即係令到佢係轉換嘅顏色嘅時候會更加自然啦。咁啊記得啦，都係由底開始噴啦。咁之後咧，我哋當然就係開始會去做色啦。咁其實做色嘅時候咧，都係由底開始噴，以及一啲細節嘅位置啦。咁總共咧呢一個步驟係要做2次啦，咁啊直至到成架車嘅顏色飽和度去到最好啦，咁啊中間唔知點解張卡呢就拍唔到成個過程啦，真係冇辦法啦，咁啊只可以大家睇到咁樣嘅效果啦，可能中間會有啲嘢可能停頓咗都冇辦法噶啦，咁但係盡量去俾大家睇啦。咁所以話咧，每一部車都非常之多工序咧，因為真係顏色上面其實基本上細噴呢3層色都落咗一啲時間嘅。咁好啦，完成咗之後啦，咁我哋咧就會開始噴 2K 光油啦。咁啊 2K 光油咧一共亦都係要噴2次啦。咁我通常咧我拍屎同車身咧就會分開嚟噴嘅，目的好簡單嘅啫，就係想令到整體嘅效果咧得到一個全面嘅覆蓋啦，唔會話有啲位噴到，有啲位噴唔到啦。咁其實你話難唔難噴呢？最緊要 2K 光油喺控制嗰個比例上面，同埋你要夠膽咯，即係唔好噴一下就縮一下，一次過一氣呵成做晒佢咯。因為你中間咧有任何炒嘅嘢呢，你一係只有停嘅啫，你一係呢，除咗停之外呢，係冇嘢可以做噶啦。咁啊好啦，噴完車身噴完配件之後就噴車身啦。咁同樣地都係有步驟嘅，由外圍車身嘅外圍開始逐步做啦，咁直至到去做上成架車噴完4邊之後呢，先再做車頭冚、車頂去到車尾，甚至去到底部嘅一啲位置，最後先至做。咁喺整體嚟講呢，要注意嘅位當然就係一個盡量冇塵嘅環境，同埋起咗手呢，千祈就唔可以縮噶啦，因為你一縮呢，就會加大佢嗰個噴出嚟嗰個塵嘅機會嘅。咁所以呢，我哋都盡量唔好去噴塗嘅時候呢，就要放膽去做呢件事啦。咁可能呢樣嘢亦都對於其他新手嘅朋友嚟講會恐懼嘅，因為呢，當中一炒呢係真係好大鑊㗎。但係記得炒之後唔好再噴落去呢，咁就應該冇乜嘢特別嘢出現㗎啦。咁大致係咁啦。咁之後呢，就會等待2個星期，等待佢乾透咗之後呢，咁我哋呢就會再上第2層光油咁樣咯。好啦，同大家匯報一下先。咁其實呢，而家就噴完一陣 2K 啦。咁其實呢，效果都相當唔錯嘅。咁但係呢，因為我要做水晶效果啦，咁俾大家睇下先。咁啊，大家嘅效果就會係咁樣嘅。咁但係呢，即係仲要再噴多一層嘅，咁先可以做到完美嘅水晶效果啦。咁就大家到時再 update 下啦。咁啊，點解會無啦啦有個 RWB 呢？咁啊，呢個係一位朋友啦。咁佢話想再加多一層 2K 上去嘅效果啦。咁俾大家睇睇，因為陳生呢，所以佢好想整，咁我幫佢整咗啦。
咁俾大家再睇多次啦。嗱，呢一架呢係一架好特別嘅車嚟嘅，我之後會再講。咁啊，係一架全水貼嘅動漫風嘅車啦。咁大致係咁啦。好啦，咁大家已經睇晒成個噴油過程啦，咁等大家可以知道其實當中係咩事。咁呢一條片拍攝嘅時候呢，差唔多用咗1個月嘅時間嘅，因為呢，當中我哋噴 2K 呢，通常我哋噴 2K 呢，第一次薄噴之後呢，我會喺幾耐之後噴第二次咧，大概1個禮拜啦。咁好彩呢，就喺新年呢段時間呢，亦都係趕得上，同埋天氣夠凍啦，令到個日子縮短咗啦，咁令到我可以趕一次喺呢個2月尾呢，去完成咗整體嘅車身上面嘅所有嘢咯。咁啊，好多謝各位久等啦。咁下一集呢，我希望可以做一樣嘢，就係同大家去睇下內籠，以及一啲我總結去安裝時候嘅一啲嘢啦。咁啊，如果你覺得呢條影片好嘅話呢，希望可以俾個 like 我啦。最緊要俾留言話俾我知你嘅諗法。最後希望你可以訂閱我嘅頻道。咁我哋下集見啦，拜拜。